走，而家帶大家睇雀仔。未行去就覺得一陣雀屎味，各種雀仔啦，仲有雀仔嘅用具。呢種雀仔佢唔會飛走嘅，一直用手養它就不會飛，是嘛？哦，Hello。呢兩個雀仔係天空嘅顏色，好靚啊！點解會有啲顏色咁好睇嘅雀仔嘅？仲有老人家好中意嗰啲麻雀喎。你聽到咁多雀仔叫咧，你覺得好有生氣。平時都去爬山，你先聽到咁多雀仔叫，心情都會好啲。你細個咧係咪都養過呢啲雞仔、鴨仔、白鴿都有？呢啲係咪食㗎？竟然仲有雀蛋買，再去睇下水族館，啲魚顏色咁靚嘅。佢呢度啲全部都叫鬥魚啊，好特別啊！全部都叫居蟹都有得買，好肥啊！招財豬吧？喺我知道佢叫清道夫之前，我一直都叫佢食屎魚啊！佢養一堆食屎魚同埋自燒自產。抖音咪有個人成日餵佢食各種螺嘅。哇！呢隻魚咁肥嘅，咁都有得喐嘅。硬係覺得呢隻蟹好似食得嘅，點解啲魚一排嘅？之前芳村花鳥魚蟲市場，我時不時都會去，跟住後尾聽講佢話要執，我用傷心到一執。而家唔該開咗個大啲嘅，可惜有少少魚，不過環境的確係好咗好多。而家夏天嚟講有空調已經好好啦，得閒過嚟行下都幾有意思嘅。